哇，今日好開心啊！收到認識10幾年嘅朋友寄過嚟俾姨妹試食嗰啲豬肉丸啊！我哋依家開箱俾大家睇下，我10幾年嘅老友記啊，寄過嚟啲純手工做啲豬肉丸哈。我哋咧拆開咧有2種肉丸哈。嗱，呢2種都係豬肉丸嚟嘅。嗱，呢種咧就係原味嘅豬肉丸。嗱，呢一種咧有胡椒味嘅，大粒啲嘅嚇。嗱，佢呢種咧全部用嘅係大肥豬肉、新鮮豬肉嗰啲瘦肉啊做出嚟嘅嚇，所以睇呢啲豬肉丸睇上去都有食肉感喎。豬肉丸各位朋友仔知道點樣整嚟食咧？今日咧我哋姨妹教大家整嘅，我哋新興米粉搭配呢個豬肉丸一齊落個湯粉嚇，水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再放啲米粉落。嗱，呢度咧一個人嘅份量啦。新興米粉你點樣落佢都唔會糊。嗱，我哋落好咗咧，呢度咧係我一個人嘅份量嚟嘅嚇。嗱，我哋先把啲粉撈落個碗先，滾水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啲豬肉丸落去嚇。嗱，我哋咧要加啲蒜酥落去。嗱，我哋再加少少鹽嚇。嗱，我哋加少少胡椒粉落去。咁樣咧淥到3分鐘就 OK 啦嚇。肉丸咧浮起身漲開嚟啊先至得嘅嚇。嗱，我哋淥好豬肉丸咧，我哋就撈落啲米粉嗰度嚇。嗱，我哋倒埋呢啲啊香芹粒啊，我哋再加埋啲湯汁落去嚇。嗱，頭先啲湯啊，我哋撈埋落去。啊，好香啊！肉丸嘅香味啊，純豬肉香味啊！哇，淥好呢啲豬肉丸，姨妹試下先。不愧係做咗20幾年嘅老字號老友記啊，做出嚟啲豬肉丸好彈牙，好好食啊，好有豬肉嘅鮮味嚟噶，哇，好正！